Hello，大家好，我係黑同水藍。咁今日咧就嚟玩一個少少嘅好少嘅一個小遊戲啦。咁呢個名就叫機械人世界啦。咁啊呢個故事咧就係講一個機械人嘅世界咧本來咧就咁啊，佢哋係靠一個電力去生存嘅。咁但係有一日咧，所有電力都冇晒啦。咁就有一個唯一唯一嘅呢一個小朋友呢，咁就係啦，生存落嚟啦，即係可以存活到落嚟啦。咁樣跟住我哋呢，就要去解放翻所有嘅電力出嚟啦。我哋而家廢話少講，大家一齊玩下啦。咁啊，係啦，一入面其實佢仲有個動畫嘅，咁係啦，咁我會放條 link 喺下面啦，大家自己可能去玩下都冇咩所謂嘅。好啦，我哋睇下，開始嚟玩啦。咩事？呢個1、2、3，好，記住應該係咁呢個。係咁啊，跌落去下面，跟住點啊？嘿，啊跌親啊！咁呢個咩嚟嘅？咁樣，哦。跟住咁呢個，咦唔得喎！OK， 係啦，其實都呢個遊戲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啊，係啦，我覺得畫風幾得意啦，一個黑色雖然黑色啦。我俾電力佢，跟住翻去再撳多一次。哦，原來係咁。OK， easy。呢度條軌道啱先喺呢個位置。哦，原來佢變咗。係啦，而家喺呢個位啊。哦，呢個位就係呢個位。
實都唔知佢做，唔知佢做乜嘢，講真，係啊。哇！呢咁嘅情況之下咦，冇事啊，好勁啊！果然係機械人，佢有一番厲害嘅。就係。我明，等下翻轉向前先，向前落去，跟住再轉上去，都喐唔到嘅。停咗佢，跟住轉過去，耶！打到啦，咁可以落翻去。跟住就通咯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遊戲真係非常之可愛啦。其實係啊，雖然佢唔係彩色嘅，咁都係一個好好嘅遊戲啦。呢個點樣？我哋轉咩意思咧？呢個有聲。我明啦。我拉條線佢，但係佢揾唔到。點樣算好咧？頂住。呢個順序咁樣，跟住咁樣，個時間都唔係幾啱，但要令佢可以同時咁又咁多次，都快翻少少，就咁咁多次。呢個位中間呢個位唔得 ，OK， 原來就係咁簡單，係啦。我都明啦，講笑咋，我只係咁啫，純粹。呢個係咩嚟嘅？機械人嚟嘅。我不同過去。我想呢個位。The main electric 叫咩？DF 掹咗佢。拜拜。機械人哥哥拜拜咯。因為一定係呢邊先，唔係呢邊先，插咗佢先，點唔係喎？即係呢邊先。君と会えば迫るタイムリミット二人の時間大事にバイバイしてもまた会いたい君とのメールでまた再会帰る景色街はトライバイいっそのこと君を奪い去りたい君のぬくもりが消える頃夢から覚めれば現実の通り係咪中意轉翻落嚟啊？咁係呢個位喐過嚟，呢個位，唔想要。
今すぐ会いたい限りあるタイム永遠の愛信じてはみたい離れること考えると胸が真二つに避けるようにたいワイゲのフェイス床ければ引き裂かれるカウンターのようにブレイク Love baby love baby 言葉はフリーズ今日が始まったまたの See you 思えば思うほど降り積もる思い合えば合うほどそばにいたいと強く願うほど明日さえ見えなくて永遠いつか見つけるまで話したくはない離れたくはない Love you baby Love for you 君を離さない君だから思うほどこの涙こぼれるの明けない夜の中一人君しか見えなくて君の心に包まれたまま愛を誓い眠れない夜何度過ぎたのね受け止めて今すぐ会いたい涙止まらない位出咗問題。睇下先，要整一隻燈，因為要叉電啊，呢度係用嚟做咩咧？呢個收嘅。我唔明啊，點算啊？嗰個啊，係唔係咁啊？要向前，咁佢躺翻嚟喎，會點樣呢？啊，點算啊？卡關啊！咁我哋咁，不如我哋下次再嚟玩下呢個啦。好啦，拜拜，記得subscribe我啊！